今日又出發啦，天氣都係好靚啊！嚟到 OMO7 啦，就喺呢度等就得噶啦。哦，呢個 lobby 都幾得意喎。今日真係去奈良啦。係啊，好靚。到奈良啦。泊到車，咁你入呢個萬葉植物園啦。我哋咪行翻個。係啊，呢隻係水。都見到少少花就嚟開啦。如果陽光打落去仲靚，不過都唔好去貪心嘅。係。見到有羽衣王啦喎。蘿蔔嚟㗎，蘿蔔花嚟㗎。哦，大根，你點？你邊度寫大根？
呢度有齊櫻花、紅葉、紫藤花。呢棵葉櫻啊，仲有花喺度。啊！真係識嘢啊！知你啊，唯一有機會會餵佢嘅人啊！相係咁。春日大社。係啊！好啊！係啊，因為佢有世界遺產。係啊。你呢度啲六個有禮貌啊，成日鞠躬啊！小鹿又把我的三出現石，出現乜嘢咧？見唔到。Oh, those are souvenirs. Oh, I really like these. Smooth. 係啦，呢度不過少少開咗㗎，嗱呢個紫藤。開到都好靚啊！係咯。都開始開㗎啦，其實紫藤。可能你臨到最尾嚟睇多次都有機會。之前睇翻啦。
少し野菜取ったら綺麗やったのにね。ママのカメラお仕事やっててね。あ、まーちゃん、違うの？